放咗3個幾月假，好開心地有機會完成咗一個非常特別嘅旅程。咁啊，我個旅程咧最主要分2部分啊。第一部分咧，睇有冇擺落去就係行呢個朝聖之旅啊，由法國嘅邊界行到去西班牙嘅另一邊。咁啊，行咗800公里啊。跟住咧，旅程嘅第2部分咧，我就由呢個羅馬起步，就去到馬耳他，然後進入希臘好多嘅城市，最後去到土耳其。咁呢段路程係跟住使徒保羅佢宣教嘅旅程。不過我調轉咗嚟行，因為我咁樣行順路啲咁啊，所以咧未來嗰4個星期咧，我剩翻4次講道啫咁就要離開呢間教會啦，我都覺得好傷心就我希望能夠去分享下我呢一段嘅旅程。當然我哋唔係調轉行由呢個以弗所一路行到去羅馬。咁我將佢分成4次，咁但係裏邊有好多嘅內容，而且我得翻4次講道，咁所以大家咧就忍耐啲，我講長啲唔係你以後冇乜機會聽我，最多1年聽1次我哋先今日咧從以弗所開始其實我行呢段路嘅時候咧，去到好多嘅城市，特別去到以弗所嘅時候，我都一路喺度諗緊個問題，就係唔單單係關於保羅，亦都係關於我哋，即係神點解會帶領保羅去到以弗所呢個城市咧？有冇人去過以弗所呢度？有幾個人，即係你都應該去過嗰度感受到以弗所係點樣嘅。當然呢個問題亦都係神點解我哋下個禮拜再講點解會將帶領保羅去到腓立比或者去到雅典咁再深進嘅問題就係點解神帶我哋嚟到墨爾本？我哋同樣要問呢個問題。我哋讀《使徒行傳》上個禮拜叫大家翻去先睇睇第19章。你讀嘅時候，你睇到記載咗好多嘅地方，但係你都會知道嗰本唔係一個旅遊指南嚟嘅，亦都唔係話講緊一個偉人嘅傳記。《使徒行傳》係話俾我哋聽，神點樣嚟對呼召佢嘅人，然後將佢放入一個佢所預備嘅地方，去完成佢自己嘅使命。而我哋最後要問自己嘅就係神點解放我哋喺呢度呢個位？所以今日咧，我哋去到第一站咧，就係以弗所加埋拔摩島。我哋先講以弗所你第一次行入以弗所咧，即係對我嚟講嗰個心裏邊好大嘅反差，因為我去過好多呢啲所謂古城歷史嘅古城譬如你去羅馬又好，雅典又好，佢有好多嘅古蹟，但係同時佢仍然係一個好大嘅城市，好多現代化嘅嘢喺度。但係以弗所唔係以弗所係乜嘢都冇㗎啦，佢就係一片嘅廢墟，冇居民，冇商店，冇港口，淨係得中間有一條好長嘅石板路，同埋兩邊呢啲咁樣嘅一條條嘅石柱，好多嘅古老嘅建築遺址。如果你唔係讀過聖經，你行過去，你好難相信，哇！原來呢個咁樣嘅地方曾經係羅馬時代亞西亞，即係 Asia， 其實就係亞洲嗰個地區裏邊最重要嘅城市，唔係之一，係最重要嘅城市。咁所以我哋就要問點解神會將保羅放喺嗰個地方，而唔係其他嘅地方呢？如果要去宣教嘅話，其實老實講，呢啲咁嘅城市好難嘅，啲人好難信嘅。你去鄉村裏邊，其實啲人仲單純，仲容易信啦。而點解保羅喺好多嘅城市都係好短暫嘅停留，但係以弗所，你知唔知保羅喺以弗所留咗幾耐？有冇人知聖經問答題，冇人知3年。
喺嗰度3年。所以我哋如果要問點解神將佢放喺以弗所嘅時候，個答案可能就係佢個城市本身。嗱，如果你企喺呢條大道啊，所謂呢個即係嗰條石板路啦，你望去前面咧，嗰條路嘅最前端啊，你見唔見到有海啊？嗰個唔係海嚟，冇海，冇咗海。但係2000年前嗰個地方其實係一個港口，一個最大嘅港口，最繁榮嘅港口，以至到佢成為當時最重要嘅一個城市啊，喺亞細亞。但係咧，你睇到啊，今日呢個城市離開嗰個港口咧，即係離開海啊，離開水啊，有好幾公里。點解？因為嗰啲河流咧不斷咁沖啲泥沙入嗰個港灣，所以本來咧嗰個城市係建喺個港口嘅，但係一港口越嚟越出，佢哋已經自己搬咗幾次㗎啦，即係個港口搬遠啲，搬遠啲，然後越嚟越遠，遠到佢冇辦法連接城市啦。再加上後來有戰爭啦、地震啦，或者啲貿易路線，即係更加多嘅路線可以去亞洲。咁漸漸咧，呢個咁樣當時最繁華嘅亞洲裏邊嗰個城市，變成今日我哋所睇到嘅廢墟。今日我哋睇到嘅廢墟，其實喺保羅我哋讀《使徒行傳》嘅時候唔係咁樣㗎，佢係整個亞洲嘅門戶，即係人哋喺歐洲要去進入亞洲嘅時候，就要經過呢個港口啦。而以弗所佢重要嘅唔係單單係佢嘅人口最多，係佢個位置嘅重要性。佢除咗係港口、商業中心、交通樞紐，佢仲係亞細亞省，即係成個省嘅行政中心，即係省會。一到省會或者呢啲重要嘅交通樞紐咧，好似你想象一下就係或者如果喺中國嘅話係廣州或者上海。佢唔單單係本地嘅人，係周邊好多嘅人口都會搬嚟呢度住，嚟呢度工作，係嘛？嚟呢度做生意。所以呢個地方有唔同嘅民族嚟到呢度，佢哋帶住唔同嘅文化嚟到呢個城市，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思想喺呢度碰撞。所以神透過保羅將福音擺喺呢個城市嘅時候，我哋可以睇到個目的係乜嘢？因為呢啲嘅人可以將福音帶到周圍嘅地方。如果神叫保羅去一個鄉村嘅時候，可能嗰條村信晒耶穌，但係隔離村聽唔到。嗱，呢個係一個好似神嘅計劃、神嘅佈道嘅策略。所以我哋再睇到下佢向周邊嘅地區擴展嘅時候咧，路加喺寫《使徒行傳》嘅時候啊，有一句説話，佢咁樣講，佢話：這樣有2年之久，叫一切住在亞細亞的，無論是猶太人、希利尼人，都聽見主的道。唔係淨係以弗所人聽到啊，喺嗰度有佢嘅功能，係成個亞細亞嘅人都好容易能夠聽見福音。所以保羅嚟到呢度唔係偶然嘅，係神帶領佢嚟到呢度。而另外一點好重要就係，當保羅嚟到呢個城市嘅時候咧，以弗所唔係一張白紙嚟嘅。呢個城市已經有自己嘅信仰。你去到即係希臘啊、羅馬嗰啲地方咧，你要發覺嚇每一個城市佢都有以前嗰啲神廟啊，每一個城市都拜唔同嘅神嘅。所以呢座城市有佢自己嘅文化，有自己嘅價值觀，而且有自己嘅榮耀，特別榮耀嘅嘢。你如果係巴黎人，有乜嘢建築係你嘅榮耀啊？巴黎鐵塔係嘛？倫敦有倫敦橋、倫敦大笨鐘。對於以弗所人嚟講，嗰度嗰個亞底米神廟就係佢哋嘅榮耀。點解啊？因為好勁咯！嗰個神廟係古代嘅世界7大奇觀之一，同巴比倫嘅天空之城
齊名嘅。咁你可以想像啦。但係今日你睇到得幾條柱，乜都冇啦。神冇將保羅帶去一個非常容易嘅地方，神將佢放入喺一個好有影響力，但係好唔容易傳福音嘅城市。點解？因為神愛呢座城市，神希望呢座城市裏邊咁多人聚集嘅時候，佢哋可以聽見福音。所以呢個回答我哋第一個問題就係點解神將保羅放喺以弗所？因為佢個地理位置，佢有好多嘅人聚集。神睇見嘅唔係單單一座城市，佢係睇見城市裏邊千千萬萬住喺裏邊嘅人。但係當保羅去到呢個城市，福音開始進入呢個城市嘅時候，就會帶嚟好大嘅問題。嗱，喺呢個《使徒行傳》第19章裏邊咧，路加寫到下記載話呢個福音咧，首先去改變咗一啲人嘅生命，即係一小撮人佢哋開始信耶穌啦。嗱，呢度講到話聖靈降臨在他們身上，係有12個人開始信耶穌，第一批福音首先改變咗一小撮人嘅生命，然後慢慢呢一小撮人去震動成座城市。嗱，福音從來唔係先改變咗成座城市，福音一總係咁樣，先改變咗人嘅生命，特別係一小部分人嘅生命，然後改變咗佢哋嘅敬拜方式。以前佢哋可能敬拜自己，敬拜自己嘅偶像。但係當呢班人改變之後，佢哋可以影響成座嘅城市。好多人，我哋你讀呢個使徒行傳19章嘅時候咧，可能最入你眼嘅咧就係後面記載到咧，以弗所有一個大暴動，一個暴亂啊。但係保羅或者路加，佢喺成個記載嘅時候咧，佢冇先記載呢件大事情暴動。佢記載係咩咧？首先，保羅入咗呢個城市啦，佢就進入會堂，即係猶太人嘅會堂，猶太人聚集嘅地方，喺裏邊傳福音，講咗3個月。但係咧，裏邊有啲人唔信反對佢。於是咧，保羅就離開會堂，進入一個叫做推拉奴學房呢個地方，就天天同人辯論講道。推拉奴學房係咩咧？我哋唔知道佢究竟真係有一座嘅建築物啦，定係話係一個廣場。但係如果你去過歐洲嘅時候，你發覺歐洲每一個城市每一條村，甚至一條村，佢哋一定有一個廣場嘅，一個 plaza， 即係等於我哋如果係中國嘅話，嗰啲咩祠堂係嘛？即係村中間硬係有塊空地。歐洲都係咁樣，嗰個空地係做咩啊？佢哋一做完嘢就會坐喺嗰度傾偈，或者嗰啲人喺嗰度辯論，或者係發表自己嘅思想。嗱，你去到特別係希臘羅馬嘅文化咧，佢哋一定有呢啲廣場嘅。啲人喺嗰度聚集。咁呢個就係保羅傳福音嘅地方，佢就去到嗰度去分享福音。嗱，留意呢度最後嗰句説話。便在推拉奴的學房天天辯論，或者係天天教導分享唔一定係同人哋嗌交，因為我哋而家個翻譯係咁樣，其實佢喺度宣講。最特別呢個字就係天天。保羅唔係去到嗰度辦一次嘅大型嘅佈道會、音樂會、奮興會，佢係天天，而且連續喺嗰個地方講咗2年。而2年，啱啱講到嗰句説話，叫一切住在亞西亞，無論是猶太人、希臘人都聽見主的道。我哋好多時都好期待，即係我哋能夠辦個大型佈道會，
一次嘅奮興就可以去改變呢座城市。但係神改變以弗所嘅方法好平凡。點平凡？就係天天每一日將神嘅話語講清楚。真正可以改變一座城市嘅，唔係一次轟轟烈烈嘅活動，而係神嘅話語、神嘅道，一日又一日咁樣進入人嘅生命。人嘅生命能夠改變，係因着神嘅道，唔係因為活動。一個成熟嘅基督徒，佢一定係有天天讀經祈禱嘅。你離開咗聖經嘅基督徒，佢只係一個好人，但係未必係一個好嘅基督徒。跟住再睇落去啦，發生咗咩事呢？當佢講咗2年嘅時候，有好多人開始信耶穌嘅時候，好多信咗耶穌嘅人將行邪術嘅書攞出嚟焚燒。留意喺呢度話，嗰啲書好值錢啊，值5萬塊銀元。我遇到好多嘅即係一啲以前即係拜神啊拜佛嘅，後來信咗耶穌。但係咧，佢哋信咗耶穌，佢哋屋企都會有啲即係神像啊，或者掛住嗰啲咁嘅佛像啊，係嘛？但信咗耶穌之後，佢都唔捨得抌。點解啊？翡翠嚟㗎，好貴㗎，點捨得抌啊？喺呢度你睇下，當時嘅書其實同今日嘅翡翠冇乜分別，因為書係好值錢嘅嘢。佢哋將呢啲攞出嚟焚燒，點解佢哋願意將啲咁珍貴嘅攞出嚟焚燒？因為你要知道，書對佢哋嚟講係代表住佢哋過去所依靠嘅能力，代表佢哋以前嗰種嘅安全感，或者佢用嚟掌控自己人生，因為裏邊嘅知識或者裏邊嗰個生活方式就係佢所依靠嘅嘢。今日佢哋願意去燒嘅時候，就係願意放低。點解？因為佢哋遇見咗耶穌。一個真正相信耶穌嘅人，佢唔係話我嘅生命裏邊本來係咁過嘅，不過加多一位神咧，加多一位神好容易啊！好多人都係咁樣信耶穌嘅啫。但係真正信耶穌嘅係你自己嘅生命裏邊換咗一位嘅主宰。真正嘅福音係你一定會改變人嘅敬拜，即係你自己生命裏邊嗰個倚靠嘅，或者生命裏邊嗰個寶座掌管我生命嗰個寶座，一定會改變。而真正嘅基督徒係會將呢個位置，本來可能係我自己或者係金錢或者係嗰啲嘅偶像，但係將呢個位留俾耶穌。而路加喺20節咁樣總結喎，當呢啲事情發生嘅時候點啊？主的道大大興旺，而且得勝就是這樣。路加其實冇話哇，保羅做咗喺嗰度留咗3年，而且喺個廣場度講嘢，日日講咗2年，最後咧佢得勝啦，好多人信耶穌啦，或者哇嗰個教會嗰群人得勝啦，冇啊。佢話邊個得勝啊？主嘅道得勝，唔係某一個人，唔係某一個群體，得勝嘅係神嘅道。能夠改變人生命嘅，一定係神嘅話語，唔係某一個人。當我哋講故事講到呢度嘅時候咧，就終於嚟到你哋嘅高潮啦。有一個人出現啊，呢個人咧叫做底米丟。佢出現嘅時候咧，就成個城市開始騷亂啦。呢個就係以弗所嘅大劇場，可以坐2萬幾人。你企喺嗰度想像一下，而家就係一個廢墟啊！當時係好興旺。喺嗰度嘅時候，如果係2萬幾人同時一齊喺度嗌大哉以弗所人的亞底米，佢哋喺度做咩？
佢哋喺度大嗌，因為佢哋發泄佢哋嘅情緒，因為佢哋好憎恨保羅同嗰啲嘅基督徒。點解？因為以前佢哋得嗰幾個人唔影響我，而家信耶穌嘅人越嚟越多，甚至將我哋出嘅書、我哋買嘅呢啲嘢全部燒晒佢。你話點？佢哋恨基督徒，其實保羅又冇燒你個廟，又冇號召大家去推翻政府，佢哋點解咁激動？其實我哋睇呢個底米丟佢自己講嘅説話，我哋就明白啦，係嘛？佢唔係擔心哇，保羅講嗰個神係咪真㗎？呢啲神學嘅問題唔係啊，佢講咩啊？喂，我哋做呢行好危險啊！你們知道我們是依靠這生意發財嘅，係嘛？我哋賣嗰啲書，賣嗰啲祭品，賣嗰啲神像，而家佢哋居然燒晒佢唔要啦，以後邊個買我哋啲嘢啊？當神嘅話語開始改變一個人嘅生命，就開始改變呢個人嘅敬拜方式，移動佢心裏邊嗰個本來嘅主宰偶像。但係當呢啲事情發生嘅時候，一定會觸碰到人嘅根基。如果耶穌我哋係即係人生裏邊加多一位神，即係我日日都係咁過㗎啦。不過而家咧，我就信咗耶穌，淨係禮拜日去多次教會嘅啫。但係1至6唔會變嘅，好多人都願意接受，係嘛？但係當我哋真係深入咁樣理解呢個信仰，去明白福音嘅時候，福音會要求我哋重新去承認耶穌先至係生命嘅主宰。但係呢個時候就一定會觸碰到我哋人裏邊最根本嘅利益、安全感、價值觀，甚至呢度講到係金錢。只有觸碰到嗰啲嘢嘅時候，先至會有張力。但係我哋嘅信仰福音，從來唔係話你原來嘅人生上面，原來再加啲啲嘅宗教儀式，基督徒就係你知星期日去教會就係啦，唔係㗎。福音係邀請人將你生命裏邊主宰嗰個寶座空出嚟，交俾耶穌。所以當福音真正嘅進入以弗所嘅時候，真係進入一啲人嘅生命裏邊嘅時候，就會引起騷亂啦。因為佢會對本來嗰啲人發出挑戰。我哋又再回想到，如果今日福音如果真係進入墨爾本，佢會遇到啲咩呢？佢會遇到啲咩挑戰呢？我哋將呢個放喺度啊！我哋講完以弗所嘅一部分之後呢，我哋跳到去啟示錄，跳去拔摩島。保羅去到以弗所，然後喺嗰度傳道3年，跟住佢就離開以弗所啦。嗰度嘅教會建立咗，嗰度嘅教會仍然面對好多嘅挑戰，因為咁樣嘅大城市啊嘛，好多嘅偶像，好多反對嘅人。教會仍然堅持，但係過咗幾十年之後，有咩發生呢？教會仍然喺度見證緊耶穌。嗱，而按照教會嘅傳統啊，嗰個唔係記載喺聖經裏邊，係傳統留落嚟嘅話咧，使徒約翰喺佢晚年嘅時候咧，就嚟到以弗所牧養以弗所嘅教會。而且咧，耶穌記得喺十字架上面嘅時候啊，佢將佢嘅媽媽瑪利亞交託俾約翰。所以咧，教會嘅傳統上面一直相信就係約翰帶住瑪利亞喺佢晚年嘅時候嚟到以弗所居住。咁所以咧，喺以弗所嘅附近咧，有一個地方啊，叫做聖母之家，就係紀念瑪利亞嘅，好細嘅咋，裏邊要排隊入去嘅，入邊同我間瞓嘅房差唔多大嘅咋。當然我哋唔能夠證明瑪利亞嘅晚年係咪一定喺嗰度居住，但係咧，呢啲種種嘅旁證咧，反映一件事情，就係以弗所慢慢成為咗成個亞西亞教會嘅一個非常重要嘅中心。你睇下當約翰講喺啟示錄裏邊講嘅第一間教會係咩啊？第一間就係以弗所。我哋頭先睇嗰個
地圖啊，其他嘅教會都係喺以弗所周邊嗰7間教會。而約翰到晚年嚇一個咁重要嘅使徒，佢嚟到呢度牧養。而後來咧喺公元400幾年咧，喺教會咧有一個叫做以弗所大公會議，去定一啲我哋嘅教義嘅時候咧，亦都喺呢度發生。所以初期教會初期幾百年，以弗所都一直係非常重要嘅一個城市。正因為以弗所教會咁重要，我哋讀啟示錄呢段説話講到以弗所嘅時候，可能真係俾我哋一啲嘅震撼性。當然咧，寫啟示錄，大家知道邊個寫啟示錄㗎？邊個啊？使徒約翰。我以前都一路覺得係。去睇完之後咧，有2個點啊。一個咧，其實我哋知道，雖然係使徒約翰睇見異象，但係真正嘅其實係耶穌，係咪？耶穌俾呢個異象俾使徒，所以入邊嘅信息係嚟自耶穌，復活嘅耶穌。但係咧喺嗰個時候咧，有流傳喎。其實約翰咧喺嗰個時候咧已經係好老㗎啦，佢嘅眼已經睇唔到咩滯㗎啦。咁咧教會嘅流傳其實係佢嘅徒弟一路服侍佢嗰個，就係佢講嘢喺嗰度寫嗱。喺拔摩島裏邊咧有一個呢個啟示洞啊，一個山窿，好細個山窿。咁咧呢個見到右下角咧有個好似石台咁樣啊。咁啊相傳啊就係約翰喺側邊坐喺度，咁佢嘅徒弟咧就喺嗰度，即係一個字一個字咁樣記低佢呢啲嘢。嗱，呢啲都係流傳嚟嘅啫，唔係從聖經啊。我哋只係可以當聽故事咁樣去知道啊。但係我哋要去再發掘呢件事情啊。約翰點解會被流放到去拔摩島咧？嗱，佢其實唔係監禁嚇，流放同監禁係唔同嘅。流放即係佢只可以去到嗰個島，但係唔準離開。所以咧，我哋睇地圖會睇到啊，點解我嗰個係拔摩島？因為拔摩島其實好近以弗所嘅啫，即係流放去遠啲嘅海島。咁佢喺上面可以自由活動。咁嗰個山窿咧，其實係佢祈禱默想嘅地方，喺個半山腰啊。隔離嗰幅景咧，就係佢個山窿望出去，所以點解佢揀嗰個位啊？真係好舒服啊！望住個景喺度思考，同神啊祈禱交流。呢個點解約翰會流放嘅原因啊？稍微講講。每一個羅馬帝國嘅城市都有自己嘅神啊。但係喺嗰個時代咧，突然間個羅馬皇帝出咗個要求所有嘅城市，你哋開始要敬拜我，即係皇帝敬拜，因為皇帝要做神。嗱，呢個係命令。咁其實呢個命令落到去咧，好多城市其實都係好負面嘅，即係我哋本身有自己嘅神，做乜要拜你啫？你都係人，都係咁樣。但係以弗所唔同喎，以弗所係一個最熱誠於敬拜皇帝嘅一個地方。點解？因為咧，佢哋係一個商業嘅地方，佢哋要交好多個稅，而呢個命令裏邊就係敬拜皇帝可以減稅。但係點解約翰喺呢個時間會被流放？因為如果係其他嘅偶像嘅時候啊，其實你就算信第二啲好啦，你唔信你咪唔信咯，你咪唔好理你咯，係咪？你基督徒你唔拜呢個咪唔拜呢個咯。但係如果敬拜皇帝係一個命令，即係話你一定要屈膝喺個皇帝像面前，而約翰拒絕，因為佢只可以敬拜嗰一位真神，所以佢被流放。咁亦都可以睇到當時以弗所嘅教會，佢哋仍然都係非常堅定喺佢哋嘅信仰裏邊。但係主耶穌當佢向約翰啟示嘅時候，
耶穌講乜嘢啊？第一句佢話：我知道你嘅行為勞碌忍耐，也知道你哋不能容忍惡人。你睇下，留意啊！耶穌唔係一開始責備佢哋，肯定佢哋，因為神知道佢哋喺一個咁惡劣嘅環境，佢哋仍然堅持，仍然做緊佢哋該做嘅嘢。佢哋冇俾以弗所呢個充滿偶像嘅敬拜嘅城市打敗，佢哋仍然喺度做緊保羅當年幾十年前教導佢哋所做嘅事。但係去到第4節，然而有一件事我要責備你，就是你把起初的愛心離棄了。起初的愛心係乜嘢？佢哋有冇停止聚會？佢哋冇停止服侍？佢哋冇放棄真理？甚至佢哋冇放棄使命啊！所有嘅嘢佢哋都做緊啊！而且為咗呢個信仰嘅堅持，佢哋仲受好多嘅苦。耶穌所講嘅唔係佢哋做緊嘅呢啲嘢，係佢做緊呢啲嘢背後嘅原因開始改變。起初嘅愛心唔係今日佢哋所做嘅嘢。起初佢哋因為愛主所以去服侍，因為佢哋愛主所以忍耐，願意付出代價。但係幾十年過去之後咧，慢慢服侍，亦都係繼續服侍，但係變成一種習慣，堅持變成一種責任，侍奉變成義務。佢哋仍然做住同樣嘅嘢，但係唔再好似起初咁樣，因為愛耶穌而去做。嗱，呢個俾我諗起另一段嘅經文，喺耶穌復活之後，耶穌3次問彼得：你愛我嗎？問完3次之後，先至話你牧養我嘅羊群，唔係叫彼得你牧養我嘅羊群，然後你要愛我，唔係。因為愛主，所以去服侍。主唔係要彼得去牧養羊群，係主要有佢愛主嘅心，先至去牧養。如果你冇嗰種愛主嘅心，你嘅服侍慢慢會變成你嘅重擔。如果你冇嗰種嘅愛呢，嗰啲嘅責任會變成嗰種嘅壓力。以弗所嘅教會幾十年之後就咁嘅情況，我哋會唔會？我哋冇幾十年啊，我哋幾年會唔會就出現呢啲嘅情況呢？如果我哋冇愛主嗰個心，你做再多嘅事工，慢慢你都會失去內在嗰種屬靈生命嘅。當我哋失去嗰種屬靈生命，你唔會停，你都會繼續服侍㗎。我知道好多嘅弟兄姊妹仍然都係好好繼續服侍，但係會變成點啊？一邊做一邊呻，係嘛？做咩又係我做？做嚟做去都係我哋，都係繼續做。但係心裏邊好多嘅埋怨，點解會咁樣？因為我哋失去咗起初嘅愛心。神佢所尋找嘅唔係一對忙碌嘅雙手，神先揾嘅係一個愛佢嘅心。當你有一顆愛佢嘅心嘅時候，你嗰對手自然會變成一對甘心樂意去服侍嘅手。所以耶穌透過約翰去提醒以弗所嘅教會係，你需要去重新嘅去揾翻嗰個起初愛主嘅心。點解神將保羅放喺以弗所？我哋嚟總結，原因好簡單，因為神愛呢個城市。今日同樣嘅問題俾我哋，點解神將我哋放喺墨爾本，將天麻教會亦都放喺墨爾本？神同樣愛呢個城市。神從來唔會放一間教會喺一個城市，而呢個教會就係為咗自己嘅啫。唔係啊，呢個教會係為咗呢個城市同埋呢個城市周圍能夠輻射嘅所有嘅人群，就好似以弗所嘅教會同保羅一樣。呢個係教會存在嘅使命。而今日嘅信息唔單單淨係話俾我聽使命，仲係使命嘅源頭。保羅願意留喺以弗所3年，因為佢愛主。約翰寧願被放逐到去拔摩島，佢都唔願意否認耶穌，唔願意去敬拜嗰個皇帝。點解？因為佢愛主。
以弗所嘅教會點解被耶穌責備？係因為佢哋慢慢失去咗對呢座城市嘅影響力。一開始嗰少少基督徒都可以引起騷亂，但係咁多年之後，佢哋失去咗嗰個力量。點解？因為佢哋失去咗愛主嘅心。唔係佢哋冇做嘢，唔係佢哋冇真理，因為佢哋離棄咗起初嘅愛。今日嘅教會，我哋需要聽見，就係一間失去愛主心態嘅教會，你會失去愛呢座城市嘅能力。只有真正愛主嘅人，先至願意付上代價，先至能夠長久嘅喺嗰個使命裏邊繼續行，而唔疲倦。所以今日耶穌同我哋天麻教會一樣嚟發出呢個呼召。佢唔係問我哋天麻教會，喂，舊年你哋幾多人受洗啊？你哋嘅奉獻有冇增長啊？你哋嘅敬拜啊、唱歌啊、講道啊有冇進步啊？唔係，耶穌首先問嘅係咩？愛我嗎？你首先有愛主嘅心，先至可以去做嗰啲嘢。愛主係一切使命嘅起點，係一切可以堅持落去嘅力量。所以我哋唔好淨係羨慕，哇！保羅2000年前做咗咁多嘅嘢。我哋渴望嘅應該係保羅嗰一顆愛主嘅心，約翰嗰一顆愛主嘅心。願主幫助我哋能夠真係返到去起初愛主嘅心。只有愛主嘅人先至會愛嗰座城市，只有一間愛主嘅教會先至可以成為祝福嗰座城市嘅群體。阿們。